係新嘅萬事得 CX30，聽清楚係30，唔係 CX3 啊！因為而家呢一架車咧就攝喺 CX3同 CX5之間嘅，咁點解唔叫 CX4咧？大陸有個版本已經叫 CX4嘅啦，咁係自己做嘅，咁完全兩件事嚟嘅。因為呢架車嘅底盤咧，其實係用咗新嘅萬事得3嘅底盤，即係全新嘅一個底盤嚟嘅。咁你連個設計咧都係有啲 CX3嗰種味道嘅。咁你睇呢啲車頭呢位嘅玲瓏浮凸嘅面咧，其實真係幾靚嘅。佢嘅 size 大概係乜嘢咧？頭先我坐落去車廂咧，又覺得 OK 嘅，因為起碼個頭頂嘅空間就一定比萬事得3係多好多嘅。咁呢架車會幾時到香港咧？聽聞就係要到年底至下年年頭，會先嚟咗一副2000嘅4氣缸 NA 計嘅。咁就唔係 Skyactiv X， 嗰個要再稍後啦，唔知有冇啦嚇。咁啊頭轆版本嘅，我喺德國啱試完架 Master 3，而家就跳上呢一架，再試下呢一架同一個底盤，但係車身高咗好多嘅，感覺上大步好多嘅 CX30，究竟佢嘅表現又係點樣？我喺歐洲試嘅就係122匹嘅版本，但係嚟香港嘅咧就係165匹嘅 Skyactiv G 引擎，同而家香港賣緊嘅萬事得3係相同嘅引擎嚟嘅，但係就冇 Mild Hybrid。我之前就揸咗個萬事得3新款嘅，呢架係同一個底盤嘅 CX30，我亦發覺有少少嘢唔同。首先個底盤傳上嚟嘅聲音咧，好似係比萬事得3多少少，特別喺個胎噪嗰度。可能因為成個車身嗰個造型已經唔同晒，咁變咗佢成個 frequency 都唔一樣。仲有就係個輪拱位個大細亦都唔同，所以造成嗰個車轆好似而家喺 Autobahn 咁樣高速行緊嘅時候，你有發覺佢好似喺嗰度產生嘅聲音係多啲嘅。咁而家揸緊嘅呢副係120幾匹嘅2000cc NA 引擎啦。咁力量懷咧，我覺得配埋呢個6速嘅自動波箱咧，喺市區揸，頭先我喺市區揸，我又覺得冇乜嘢，因為1、2波其實幾大嘅齒輪比例，即係你就係試1波踩嘅時候，你突然間扯一扯成個人嘅。咁但係去到某啲位咧，佢個波箱好似要諗少少，先至會真係俾你 kick down 到，即係好似而家我行緊 D 嘅，咁101公里度，咁我一下 kick down。嗱，佢好似要啲時間、啲力先至真係衍生出嚟嘅。咁而家行到140，不過同類嘅 MPV 喺香港即係2000cc NA 其實都好多嘅。咁大部分都係配 CVT， 而家呢一架咧就配6前速波箱。咁所以真係揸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話譬如同啲Qashqai 啊啲比較 Vissel 啲比較，咁我就覺得佢個波箱就算頭先有我所講嗰個問題，都係會實淨少少嘅，即係有比較拳到肉多啲嘅個感覺。雖然話係即係而家用緊嘅2000cc 引擎，但係咧佢就多咗個 Mild Hybrid System， 都係同 Master 3嗰個一樣，就係24伏嘅 Mild Hybrid， 有 ISG 嗰個系統喺度嘅。咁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呢副新加咗一個停缸嘅功能，即係如果 loading 低嘅時候，佢就會停咗2個缸嘅功能嘅。咁但係你唔會覺嘅，唔會覺嘅。而萬事得喺呢架車度，佢用咗好多時間同我哋講解咧，就係佢點樣將即係嗰啲人體工學咧係做得好好，將凳係點樣做到好舒服，嗰啲掣啊、軚盤嘅角度啊，點樣令到你冇乜疲勞，好輕鬆咁駕駛嘅。呢張凳我坐落去咧，我真係覺得好舒服嘅，好舒服嘅。佢唔係特別包嘅嗰種感覺，但係就唔知點解係好貼啊，成個身好貼啊，好似有嘢黐住咗你個背脊，黐住咗個大髀嗰種感覺。同埋揸起上嚟咧，呢架車咧其實係輕鬆嘅，係屬於輕鬆類嘅小嘢嘅，始終都係啲 crossover 嘢嚟嘅。軚盤唔係特別重，偏輕添，但係扭起上嚟咧又唔係頓或者冇感覺嗰種感覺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個懸掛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佢係比譬如日產啊、比本田啊、豐田啊都
要硬少少，即係我啲 rebound 咧會快少少。咁但係佢個 rebound 快咧，唔代表佢唔舒服嘅，因為佢有少少咁喐下嗰種感覺嘅。咁但係佢又唔會喐到成個車身喺度搖，所以佢個懸掛嗰個設定咧，好明顯係想令人揸得開心少少。而家好多啲 crossover 咧，基於嗰個底盤嗰個特性咧，都唔會有特別炫耀，除非好個別嘅型號啦。咁但係呢架咧係稍為偏硬少少，但係佢呢種硬又唔係硬到你唔舒服嘅，其實冇唔舒服嘅感覺。你係覺得佢，譬如比 QQ 硬，比 Vauxhall 硬，比 RAV4 都硬。咁 RAV4 當然唔同 size 嘅嘢嚟嘅，但係又未硬到好似 Volkswagen 嗰啲，即係未硬到好似歐洲嗰啲產品，有少少似法國嘅同類 crossover。佢硬但係唔會唔舒服，主要原因係佢係控制住個 body roll， 令你覺得架車係喺轉彎抹角嘅時候咧，嗰個動作咧係同你好一致，同你雙手係好一致。呢樣嘢我係幾欣賞佢嘅，因為好多做同類嘅 SUV 嘅日本廠咧，都喺度玩緊一啲空間啊，玩緊好多 packaging 嘅嘢啊。呢架唔係冇嘅，即係成個內籠基本上係同架萬事得3係一樣嘅，啲 build quality 啊、用嘅料啊、個設計都係一樣嘅。但係最重要嘅一點就係萬事得向來都係佢個強項，就係佢喺個駕駛感嗰度咧，佢係零零舍舍比好多日本車廠咧係多咗啲嘢。即係簡單講就係你個駕駛嘅感覺係豐富啲嘅。真係識嘅人咧就知道其實佢哋喺一啲 driving dynamics 啊、body control 啊呢方面咧，其實係做得幾好嘅。佢嘅底盤俾到你嘅感覺啊，亦都幾好嘅。咁套用喺呢架 CX-30嗰度咧，我都覺得有嘅。即係就算你個人已經坐得高咗咁多，個懸掛行程都加長咗，但係真係揸上嚟咧，你覺得佢好緊湊嗰種感覺，即係同你身體嘅動作同你嘅心意想轉彎，譬如扭一個彎，扭另外一個彎，你會覺得佢跟得好好，唔會好似某啲車咁，可能底盤有底盤跟，個車身就好似越嚟越跟唔到，越嚟越甩開嗰種感覺，好似個斷線風箏咁。咁呢樣嘢反而係萬事得做得幾好嘅地方。